我哋每一日瞓醒覺咧，嗰個行程咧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第一件事，我哋就係會瞓醒之後，我哋會出去個花園出面淋花。即係如果係唔落雨嘅話，咁我哋會出去淋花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喺個花園度咧，其實真係加咗好多嘅樹木，加咗好多嘢喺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我哋個花園，哇！大家見到咧，前邊咧好多雜草啊，好多剩咧。咁呢啲我哋仲未處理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每日朝頭早都係需要出嚟咧，就出嚟淋花嘅，咁啊做花王。咁呢個咧真係每一日咧都會做一次咁滯噶啦。即係尤其是而家開始天氣熱啦，咁啊冇乜點落雨，因為嗰個梅雨季節已經完咗啊，所以咧我哋要每一日啦。咁啊出嚟朝頭早就出嚟淋一淋水，落雨嘅時候咧就唔使淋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朝早咧就發現有一樣嘢好奇怪，因為我哋除咗淋花之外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咧，我哋係會做嘅，就係做咩咧？我哋身後邊呢度有魚缸，呢一個嘅大花樽咧，裏邊咧原本係有條金魚喺度嘅，但係我哋今朝早出嚟淋花嘅時候就見到條金魚唔見咗。條金魚係我哋搬入嚟呢度左右嘅時候買嘅，養咗差唔多2年。今朝早咧係突然之間唔見咗，又係啲航空自衛隊嗰啲直升機。咁我哋條金魚咧就唔知點解唔見咗啦。咁但係好彩我哋嘅花園咧，我哋係有裝到閉路電視嘅，所以咧我一睇完閉路電視之後就發現，哇，竟然係咁樣。好啦，同大家睇一睇咧，我哋屋企個閉路電視嘅畫面先。而家大家見到個畫面咧，就係我哋個花園啦。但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屋企個閉路電視，我唔明白點解嗰個畫質咧係差得咁緊要嘅。我哋起呢間屋嘅時候咧，我原本諗住，個閉路電視交俾幫我哋起屋嗰間公司去到決定，應該都會裝啲有翻咁上下性能嘅 camera 啊之類落去噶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係一個480p。係連30 fps 都冇嘅一個閉路電視嘅鏡頭嚟嘅，咁呢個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咁同埋呢個係夜晚啦，出邊比較上暗，咁啊拍出嚟咧係比較上係蒙少少嘅，咁但係都睇到發生咩事嘅 ，OK？ 咁而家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咧，係我屋企琴晚我拍呢條片嘅琴晚嘅夜晚，大概10點鐘左右嘅時間嚟嘅。夜晚10點鐘嘅時候咧，我喺自己房度就打下機就直播緊啦，我太太咧就約咗朋友出去食飯，咁佢就未翻到嚟。咁呢一個係當時我哋屋企夜晚10點鐘左右嘅畫面嚟嘅。咁喺呢一刻咧，見到都冇乜特別嘢噶。我哋條金魚咧係仲喺度嘅，咁但係就個鏡頭就影唔到啦。嗱，去到呢度咧，個犯人出現啦。大家記唔記得個畫面嘅左下角啊？唔係一隻，係2隻、3隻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初頭咧。我同我老婆一睇到呢一個嘅閉路電視嘅畫面咧，我哋喺度諗喺邊度走嘅野貓走嚟啊！佢哋一入嚟咧就即刻喺個水缸度係咁喺度抄。我唔知究竟佢哋係想飲水啊，定還是係想食咗我哋隻金魚啊？咁但係咧最終我哋隻金魚係唔見咗，肯定係俾佢哋擔走咗嘅。但係呢度個問題就嚟啦，當我哋睇清楚個閉路電視嘅畫面嘅時候，我哋就留意到。呢幾隻應該唔係貓嚟嘅啦，應該唔係。但係畫面上面見到1、2、3、4係有4隻喺度。佢哋除咗咧喺我哋個水缸度係咁喺度抄之外咧，我哋個花園裏邊有啲嘅樹葉啦，有啲我哋種咗喺啲水裏邊嘅草咧，其實都俾佢哋食咗嘅。但係呢度我哋望清楚咧，大家望下佢哋嗰個形狀。其實唔係貓嚟嘅，呢幾隻係咩嚟咧？呢幾隻應該係浣熊嚟嘅。喺我哋之後畫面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其實睇得更加清楚喺呢度。大家睇下佢條尾，呢幾隻唔係貓嚟嘅，呢幾隻係浣熊，係4隻嘅浣熊喺夜晚大概10點鐘嘅時候咧，走咗入嚟我哋個花園裏邊，跟住食咗我哋嘅金魚啊！我哋屋企附近咧，喂，屌呢度佢直頭浸咗，佢直頭浸咗喺個水缸裏邊。我諗可能因為夜晚天氣熱啦，佢哋搵唔到水飲啦。咁我哋又有好大缸水，裏邊有金魚喺裏邊嘅一缸水喺度。佢哋可能入咗嚟飲水都唔出奇。咁但係咧，呢句講過，我哋屋企附近咧係有一個好大嘅樹林喺裏邊。可能呢幾隻浣熊咧係喺嗰個樹林裏邊住都唔出奇嘅。
咁但係就我哋係第一次喺我哋屋企附近啦，見到有浣熊。我哋屋企附近係有野貓嘅，我哋見過好多次。有幾隻嘅貓咧係喺我哋屋企附近嘅啲道路啊，成咧夜晚啊、晏晝啊，有時都會見到嘅。咁但係浣熊咧，我哋係真係第一次見到，仲要一次見到4隻，即係我唔係親眼見到啦。咁但係喺個閉路電視上面影到出嚟，係有4隻嘅浣熊入咗嚟我哋個花園裏邊，周圍抄。我哋個花園其實咧，我見到個地下上面有好多嘅雜草啊，好多成咧。係俾佢哋撥到亂晒，我諗可能佢哋係嘗試去到食嗰啲草啊，或者成都唔出奇啦。咁但係喺我哋屋企出邊附近，其實係有好多地方係有好多嘅雜草，好多嘅樹啊，好多成可以俾佢哋食嘅。咁但係我唔明點解佢哋要執嚟我哋個屋企裏面走去抄啦。嗱，你見到咧呢度啦，呢一個咧係我哋種咗喺地下度嘅一啲嘅盆栽嚟嘅，佢都喺度抄緊。我唔知佢喺度食緊定舐緊定乜鬼嘢啦。呢度呢一隻，佢都喺度抄緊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度我諗我哋隻金魚咧，其實應該已經凶多吉少咗噶啦，應該俾佢哋擔咗出嚟，可能佢哋喺度搶緊食都唔出奇。但係 total 係有4隻嘅浣熊係走咗入嚟我哋屋企個花園裏邊。之後咧有一格咧係影得好清楚，佢哋條尾嘅，因為浣熊條尾係白色一間間咁樣噶嘛。有其中一個畫面咧係影得好清楚嘅。但係都係嗰句，我真係要買一個靚啲嘅閉路電視。你點可能去到2025年而家個閉路電視仲係蒙查查，跟住之後起晒格仔咁樣嘅？點可以 480P 啊？點可以？呢個我真係要快啲買。買完之後，跟住睇下點樣可以拼落去我而家個 system 裏邊。呢幾隻嘅浣熊咧喺我哋屋企度逗留咗大概唔係好耐時間，即10分鐘左右。因為喺佢哋喺度周圍抄啊，喺我哋個花園裏面周圍走嘅呢一段時間裏邊咧，喺大概10分鐘左右時間啦，我老婆就啱啱翻到嚟屋企，我係可以睇到我老婆翻到嚟屋企咧開燈嘅，佢哋係一 feel 到一 sense 到有人喺翻咗嚟之後咧，佢哋係即刻全部人數走晒啊！呢度嗱呢個位啊，呢個位見到啊，好清楚啊，佢哋條尾咧係白色、黑色一間間咁樣噶嘛。同埋啲腳啊，成呢啲好尾唔係貓嚟啊，係浣熊嚟嘅，4隻嘅浣熊。呢一個位睇得好清楚啊，呢一個位。唉，我老婆今朝早係突然之間話：喂，點解我哋條金魚唔見咗嘅？去咗邊咧？咁樣。唉，原來一睇閉路電視就見到係俾啲浣熊擔走咗。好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屋企突然之間着咗燈，因為呢下咧係我老婆翻咗嚟，跟住之後佢着燈，跟住之後閂咗窗簾。喺啲浣熊喺我老婆翻嚟屋企之前嘅嗰10秒鐘左右啦，10零秒鐘啦，咁啲浣熊4隻浣熊就即刻全部走晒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睇翻閉路電視之後見到出嚟嘅畫面。嗱，同大家睇睇我哋屋企出邊嘅環境啦。嗱，咁之前如果大家睇到我哋去熱海嗰條片都見到啦，咁我哋出邊有啲嘅盆栽啊。咁我架車停咗喺呢一度啦，係咪？其實喺我哋屋企出邊咧，係可以行到入去我哋個花園裏邊嘅，就係兜後邊呢一度。咁呢度平時我哋會放一啲嘅啲垃圾啊、啲玻璃樽啊、啲垃圾咧，咁全部放晒喺度啦。我哋係可以喺出邊咧咁樣行翻入嚟個花園度嘅。咁大家見到頭先閉路電視畫面啦，咁啊佢哋咧係浸咗喺呢一個嘅水缸裏邊。咁我哋條金魚就唔見咗啦。咁啊呢度呢幾棵嘢咧，都俾佢哋抄過嚟嘅。裏邊啲樹葉啊，裏邊啲植物咧，其實少咗啲嘅。我諗可能係俾佢哋食咗都唔出奇。咁同埋仲有就係頭先見到佢哋走過入嚟我哋個花園裏邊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一度呢一啲嘅乾咗嘅雜草咧，呢一啲乾咗嘅雜草係我哋之前其實我哋係有。除咗草之後咧，我哋有放過埋一邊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咁啊散晒喺呢一度，可能俾佢哋又掘過啊，或者成啦，唔知係咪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諗佢哋應該就唔係喺出邊走入嚟噶啦，因為我哋個圍欄有咁高啦，跟住之後個圍欄底咧又冇咁大條罅俾佢哋走入嚟。我諗應該就係喺頭先我哋講嘅喺我停車場。喺我停車嗰個位咧，嗰一邊咧，即係呢一度咧，應該就係喺嗰度走入嚟噶啦。
咁我哋而家諗緊咧，我哋需唔需要喺呢一度加多一道門，咁啊防止佢哋再走入嚟我哋個花園裏邊？可能喺前邊咯，可能喺前面加道閘咯，喺呢一個位。因為呢個其實我哋之前都諗過噶啦，就係要喺呢一個位咧，好簡單咯，即係加道嗰啲閘，自己加道閘喺呢一度，用嚟擋住呢一個位，唔俾佢哋走入嚟。我諗唯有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如無意外咧，琴日如果喺我哋個窗係打開咗嘅情況底下，呢兩隻嘢應該係可以咧全程望到晒出面發生咩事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哋，淨係識得食玩瞓，好熱啊，係咪？出事，應該係啦。佢哋兩隻嘢應該全程係望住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指意佢哋去到幫我哋守護屋企啊！呢個真係難啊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朝早發現咗我哋條金魚不翼而飛。咁個真相就係竟然係有4隻，唔係1隻，係有4隻嘅浣熊入侵咗嚟我哋屋企裏邊，跟住之後擔走咗食咗啦，應該係冇計啦，唯有快啲去到買個閘封住，咁啊等佢哋入唔到嚟我哋個花園裏邊。但係其實我諗住，就算有個閘都好咧，佢哋應該好容易可以爬過。我諗，因為浣熊係識爬樹啊，周圍爬咁應該係。唔知個效果有幾大啊？咁但係以防萬一，我哋得閒嘅時候去啲 home centre 買個閘，自己裝上去啦。不過唔係啊，咁呢一個咧，唔係一件奇案嚟嘅，咁但係都幾特別下，所以諗住同大家報告下啫。咁我哋咧，大家有咩意見下面留言講啦。咁我哋咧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，係咁先，拜拜。